下我哋老細啲新嘢啊！你老細派飯啊？呢度啊！你咁似我老友啊 Gary 嘅，但係你咪 Gary 咯。啊，陳皮30年包你值錢，而家888賣俾你，收少你3蚊，885。你883啊，883咯，我食啲30年嘅咩？你食300年㗎？30年嗰啲好貴㗎，呢啲5年啊，唔知5年幾年5年㗎嘛。你有冇見過個靚嘢？有啊，我入邊我老闆10幾萬斤都有。你老闆唔係你啊嘛？你攞出嚟啊！係啊，你攞出嚟啊！嗰日佢話攞，你攞出嚟，我食咗佢。係啊，我沖水飲，我沖水飲。我沖俾你飲。我哋收工啦。我梗係收工啦，唔收㗎。等你嚟啊，真係。係啊，等我冇飯食，冇錢食飯。嗰日邊個帶啲陳皮？嗰日邊個帶啲陳皮嚟啊？你老闆話攞出嚟晒冷啊！邊個攞啲？嗰個啊，之後。喂，點解 show 啲 call 出嚟啊？你老闆？係啊。賣㗎，唔係送。喂，呢隻好似假咁嘅，1200蚊嗰隻。假你試啦。係1000蚊好似假㗎。整俾你食啊！你係咪落廚先？你老細叫呢度有即食㗎，真係86蚊。即食咩得㗎？喺度。鮑魚。一模一樣呢啲。我啱啱喺啲園門食完啦，食鮑魚我唔嚟呢頭啦。咩意思？我常起鮑魚令我哋多多聲啊！梗係靚啦，碧蓮門8蚊隻啫喎，屌！呢隻86蚊隻咋？幫你整啊！咩啊？邊隻啊？啤住嗰啲啊！咁86蚊急凍澳洲啊？唔係急凍，唐生參，唐參，哇！唐參我自己整啊！係啊，犀利啊！屌你老細大把鮑魚啦！你點解做到咁勁啊？又唔做飯啊，又唔做麵啊，做貴價嘢啦！你老細啲諗頭好啦勁喎，真係。成日咪走啊你？我以為你請我食飯啊！拜拜，拜拜。喂，點啊兄弟？你今日嚟呢度拍嘅嘢，你有呢部機嚟啊？係嘛？你又佢仲肯包庇我，佢又攞部機嚟喎，啊，正得嘅真係。哦，老細原來拍嘢，deep sea 啊，唔係 deep sea。師傅仔食咩啊？食乜嘢？食乜嘢？求其啦，求其乜嘢都好啊。鹹肉餅飯得唔得？你話整個鮑魚食啊？佢食鮑魚咯，屌！鮑魚，幾錢隻啊，老闆？幾錢隻先？幾錢隻？25蚊隻。咩啊25蚊隻。250呢度120蚊就話250，你咪有120蚊嘅咩？呢個82蚊啊？如果120蚊咧？呢度有82蚊啊？屌，你咁撚快冇咗120蚊嘅？我乜你咁樣？你嗰日影咗120蚊嘅喎。唉，日日都唔同。咁快哦，咁樣㗎？仆街啫嘛，佢話。喂，你好，喂，兩隻200蚊喎。邊度兩隻啊？兩隻200蚊啊？邊有兩隻先啊？兩隻嚟㗎嘛喎。邊個兩？屌你老味，呢度兩間。呢個係兩啊。兩間。我都唔知啊，唔使你講埋啲咁嘅嘢啦。我想食窩馬吉品有冇？好似係南非包嗱，冇搞埋啲等睇嘅嘢啦。我中意窩馬吉品。人哋要呢個人哋已經係做呢個南非做主題嘅。我點知你南非啫？係要整個窩馬又話吉品。哇！你幾粒大隻包？你今日整咩啊？唔話你知啊，你冇幫襯。屌你有冇幫襯有冇啊？250邊隻啊？屌你橫掂都係橫掂冇錢呢隻啊？上嗰隻啊？大家一隻啫。咩啊？大家一隻。邊隻得㗎？我唔撚知。就係嗰隻啦，你。上嗰隻啊？你頭先講嗰隻啦。上嗰定下低啊？就即係你仲解釋俾佢聽。啊！佢想要鮑魚話石頭200蚊隻。邊隻啊？邊隻啊？佢講邊隻啦？唉，邊隻啊？窩馬又話吉品。咁上高嗰隻咧？一樣嘅。上咁大嘅？係啦，我大啊。上高喎。喂，開嚟睇下。我知道流難㗎。你行啲啊！哦，佢側面，哦佢橫切面。點啊？整一隻啊250邊有錢食啊？120蚊有錢食。咩啊120蚊有錢食。120蚊到唔到？佢上次有120㗎嘛？佢話。講價82蚊隻。屌你上次話有120蚊兩隻起，你呢啲唔係叫老友啊，你啊。唔係老友啊，荷包冇錢啊，老闆，我真係冇錢㗎，我有錢都派撚晒俾露宿者啦已經，你睇我直播啦。攞錢派俾露宿者。係啊。啊，呢啲咪真係。咁係啊嘛，喂，我叫邊個落個鹹肉餅飯先啊，師傅仔。你慢慢先啦，屌！你有心機做先。有冇120蚊嘅鮑魚啊？120蚊嘅鮑魚。
咪嗰時咪有120蚊嘅，嗰時咪有120蚊嘅，120蚊我食2隻240啊！算啦，唔好做。有啊，俾隻我啦，120蚊。租個幾乸120蚊鮑魚食一隻，屌你！老細話成日唔啱食啊，我而家就食個鮑魚飛啦。佢嗰時真係賣120蚊嘅，大家有冇我睇我個直播咧？佢真係寫住120蚊嘅，我冇呃佢嘅。講下佢托咩？係咪先？呢度可唔可以咁樣晾拿住部機嘅？冇啦，等跌撚拿部機就咁。咩啊？多謝。冇上次嗰時第一次嚟咧，我影嗰時咪有隻120蚊。我知，冇咪唔食咯。